今日咧講下咧2012年 M1 嘅第6條。嗱，而家某學校學生嘅體重咧可以用平均值67標準差15嘅靜態分佈模擬。而家隨機咧揀取36名學生組成一個樣本，問你該36名學生嘅平均體重超過70 kg 嘅概率。咁啊，英文就係呢喺度啦，咁我唔讀啦。mean 67 standard D 15 find the probability that the mean weight of the 36 students is over 70 kilograms。 OK， 咁而家個答案呢，就喺度啦。咁首先呢，你要知道呢，呢個係 sample mean 啦，所以我哋 X bar 呢，就會寫翻個平均數67。咁跟住後面呢個呢，你係要將嗰個標準差攞個二次方，標準差攞個二次方，咁啊變咗方差啦。咁小心啦，因為係36個學生，我哋要除翻個 n 係36，除翻36。好，咁跟住呢，寫翻條式啦 ，X bar 呢大過70，咁係啦，減 mean 除呢個數嘅開方，減 mean 除呢個數嘅開方。咁呢個15二次後再開方，即係冇咗個二次啦。36咁啊開方就得翻6，所以呢個係15/16啦。化簡1.2，咁啊查翻個表呢，就係0.1151。0.1151，咁呢個表呢都唔係好難查嘅啫。咁你大過1.2啦，咁你要睇翻細過1.2係幾多啦？0.5減翻細過1.2啦。OK， 咁我或者呢 show 一次俾大家睇先。咁1.2個位置呢，就我呢度嘅，即係0.3849。咁你留意啦，即係話呢個面積呢係0.3849。咁所以大過去呢，就係0.5，呢個0.5減0.3849，所以就0.1151呢，就喺空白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要揾嗰個答案，即係呢個答案。OK， 好，咁跟住事不宜遲啦，繼續講埋個 B part 先。OK，B part， 而家知道呢嗰個樣本裡面呢，有9個學生呢鍾意食炸薯條嘅。問你嗰個學校裡面呢，鍾意食炸薯條嘅學生所佔比例嘅近似95% 自信區間。英文就係 It is found that 9 students in a sample like French fries fried an approximate 95% confidence interval for the proportion of students in the school who like French fries。咁呢度首先呢，我哋要知道呢9個學生，咁即係9個學生裡面鍾意食薯條，就要除翻36啦，因為頭先有36個學生啫嘛，咁就0.25就係嗰個呢個 sample proportion 個比例OK。咁0.25呢就擺喺度啦，跟住減翻95% 對應呢1.96嘅，咁開方將呢個數0.25再乘翻1減0.25，即係0.75啦，除翻個 n 係36，咁再剔翻個開方，咁1減1加啦，0.25減同加啦，咁就係咁樣出到啦。OK， 咁呢個1.96呢，咁其實都唔係好難揾嘅啫。咁最後呢，你個括弧呢，呢度有個括弧啦。OK， 咁我相信呢1.96呢，應該都考唔到你嘅。
咁啊95咧，即係你除翻2咧，95除翻2咧，即係47.5啦，47.5啊嚇。咁你揾翻個表咧，47.5咧就係呢度嚟嘅，係啦，0.475，咁所以咧就對應1.96嘅，1.96嘅，所以就係呢個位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好，咁呢條數咧 A part 咧就2分，B part 咧就3分。呢個 A 咧就俾個 proportion 啦，咁個 M 咧就係識得用呢條式啦，將呢個比例代落去，跟住1減1加乘翻1.96開方，將呢個數0.25再乘1減0.25再開方 over 咧個 n 嘅，咁啊呢條式。